注意，本片含有大量不確定資訊，如有疑問請自行 Google。好啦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 Dudes Channel 啊！今日我同大家一齊去考車啦。中意嘅話咧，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 啦。咁我哋開始啦。話說今日咧就係4月10號嘅朝早8點啊。咁而家點解咁早出門口咧？就係要去考車啦。咁呢度咧考車同香港唔同嘅。一般嚟講咧，我哋會考嘅車就係分咗 G1、G2 同埋 G 牌嘅。咁 G1 咧就係代表香港嘅筆試，咁我咧而家咧就去考 G1 試嘅。G2 同埋 G 嘅分別咧就相當之少啦，分別咧就只係可唔可以喺深夜度載客啦，同埋可唔可以有酒精嘅成分啦。咁咧如果 G2 嘅話咧，你嘅酒精含量咧係必須要0嘅。G 嘅話咧，你嘅酒精含量就可以去到0.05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一啲都唔重要啊。本人就喺香港咧，其實就已經有幾年車牌㗎啦。咁喺度再考車咧，有冇啲咩着數咧？答案當然係有嘅。只要你喺其他地方超過咗2年嘅駕駛經驗咧，就可以豁免個1年嘅等待期啦。簡單嚟講咧，就係考完 G1 直接可以考 G 牌嘅。相傳話咧，考完 G1 之後咧，可以直接考 G 牌1次。但係若果你 G 牌 fail 咗嘅話咧，就只可以考 G2 啦。咁今日咧我就去考 knowledge test 啦。咁但係其實咧，我係琴晚先至開始溫嘅。點解咁突然咧？原因咧喺多倫多咧，其實咧得2個地方可以去考車嘅啫。第一咧就係 downtown 獨有嘅，喺 Surfers Ontario 咧係有一個地方係可以考呢個 knowledge test 嘅。咁但係咧就需要做 booking 嘅。咁第2個地方咧叫做一個 drive test centre 嘅，反而佢嗰度考 knowledge test 咧就只可以 walk in， 係唔可以做 booking 嘅。咁咧佢開7點啦，咁但係咧相傳佢7點前咧就已經要排隊，仲可能要排1個鐘。咁佢嗰啲地方唔係香港嗰啲商場嚟嘅喎，佢係嗰啲荒山野嶺嚟嘅喎。咁你要喺嗰度吹1個鐘頭風咧，咁我就唔係咁想。咁啱咧，我有同學咧就見到 downtown 呢度咧今日有位，咁佢咧就話個 test 都唔算話太難，咁所以咧我就膽粗粗咧喺琴晚嘅9點鐘應承咗佢咧，今日咧就會去做啦。所以咧我琴晚由9點鐘開始喺度溫書，溫到凌晨1點幾啦，做咗大概200幾條嗰啲 drive test 題目啦，基本上準確率都超過90成幾噶啦。咁咧去到最後咧，所有題目都做過晒，總共221條嘅，全部啱嘅。所以咧，對於今日呢個 test 嚟講咧，我都唔係話太擔心嘅。我擔心嘅位咧就係正確我會揾唔到路，因為咧我好少去 downtown 嗰間 Surfers Ontario 咧更加係未去過添嘅。平時咧老婆就會帶路啦，咁但係今日咧就得我一支公喺度啦，希望我陣間唔好蕩失路。咁我約嘅時間咧係8點9啊，好似咧仲要去櫃台做啲手續嘅，咁啊唔清楚係要做幾耐，希望唔會好遲。另外講一講價錢啊，新手上路咧需要160蚊嘅，咁佢就包咗5年車牌執照嘅費用啦。我呢個情況嘅話咧，佢就係106蚊，咁就包咗5年駕駛執照嘅錢啦，同埋包咗 knowledge test 嘅錢嘅。順便講一講啦，如果要 retake 嘅 knowledge test 嘅話咧，就要16蚊。咁如果考 full G 牌路試嘅話咧，就要91蚊。如果考 G2 嘅路試咧，好似係53蚊。反而係一開始嘅時候咧，個價錢最貴。即係如果你 retake 嘅話，我覺得個價錢咧就唔算話太貴嘅。咁當然啦，未計租車同埋教車師傅嘅價錢。今個月加埋租之後咧，下個月就開始唔使俾租啦。應該下個月咧就會開始學車啦。咁呢度嘅駕駛執照咧，仲有個好處嘅。呢度駕駛執照咧，其實就可以當係身份證咁用。咁只要你有帶住駕駛執照出街嘅話咧，就唔需要帶 passport 啦。20 minutes later， 大家好，我已經嚟到呢個 Surfers Ontario 啊。咁咧，啱啱喺個商場度兜一個圈，我以為喺上面，我以為喺地面一大座，點知原來係喺地底一個咁細嘅門口度，所以兜咗個圈。而家咧時間咧係8點34分，應該係開8點半。咁開咗門咧幾分鐘，咁我而家咧就入去睇下有咩手續要搞，應該都唔會拍片，因為咧搭9咧就要考試啦。咁應該考完試咧再同大家 update。1 hour later， 好啦，各位，我咧就已經 pass 咗啦。總共咧40條咧就錯咗2條。咁佢又分開兩邊嘅，一邊咧係 rules， 一邊就叫做 sign 啦。咁咧每邊都各錯咗1條。咁咧就喺我 practice quiz 入邊咧係冇做過嘅2條度。咁咧而家就攞咗呢個暫代嘅駕駛執照啦。咁佢就話咧真正嗰張咧就會 send 嚟我屋企嘅。咁但係呢一張咧而家都夠做呢個身份證明文件㗎啦，亦都可以叫做有陪同下可以揸車啦。咁因為咧我係有2年駕駛經驗嘅，咁所以咧我可以直接 book 一個 road test 嘅。個咧
我目前咧就唔係咁想考住，因為咧要使好多錢啊。咁啊，所以咧諗住等多1-2個月之後先 book 啦。咁同埋咧上網其實都可以 book 嘅，唔急住啊。佢話本身係8點9我就可以做手續啦。咁但係咧結果咧去到差唔多8點10、8點11到啦，咁咧先至去搞手續。咁搞手續咧就對翻你嘅名啦，對翻你啲文件啦，然之後咧要做個 vision test 嘅視力測試啊。佢好搞笑，佢係咧係你叫你望啲字啦，咁但係咧佢啲字不斷咁變細，而佢係唔係叫你合格先會停咯，而係不斷咁做落去咯。但係做到第3格嘅時候已經係好勉強，去到第4格話我睇唔到啦。咁但係咧佢你 pass 咗啦咁樣咯，好搞笑。呢個係即係正常應該係你睇到第2格合格嘅話，就話俾你聽合格，咁就叫你走。搞完手續啦，差唔多已經係9點搭1咁樣。咁跟住咧先至去考。本身以為咧考呢個 written test 係撳電腦，點知原來佢就係好原始嘅寫字咧。佢仲要唔係填有顏色嗰隻填格仔喎，佢係咧要寫 A、B、C、D。咁但係有啲問題咧係未見過嘅，而且有啲問題咧係比較奇怪嘅。咁就同我 practice quiz 嘅時候咧，佢嗰啲字眼唔同咯，但係都無傷大雅，順利通過，俾咗106蚊啊，又冇咗幾嚿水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諗起好似揦啲嘢，因為咧證明我有2年駕駛經驗嗰張 TD320咧，好似係俾佢收走咗，而佢係冇俾翻我嘅。咁我好似之前聽過人咧，好似係會收翻走，但係我又唔記得整影印本喎，我都唔知啊。可能我要申請嗰張 TD320，或者問啲其他同學先。咁但係好似揦啲嘢。就係咁啦。係咪好奇怪？點解仲未完結呢？原因啊，就係最後張 TD320係真係出咗事啊！咁考車中心就打嚟話我張 TD320就已經過咗期啊！所謂過咗期呢，就係超出咗6個月嘅有效期。其實我去考車之前呢，就已經去揾過究竟有冇所謂有效期，最後呢係完全揾唔到嘅。咁我就覆返考車局嗰邊話俾佢聽呢，申請一張新嘅 TD320，加埋運嘅時間可能需要成個月咁耐。咁當時接聽嗰位人員呢，就話好耐，所以呢，有機會呢就直接取消我個資格。咁當然係飆晒冷汗啦，畢竟我又溫咗書，更加俾咗106蚊。你而家話取消我個資格，咁我咪重考？所以呢，就拜託咗香港嘅屋企人，有幾快得幾快，盡量 send 張 TD320俾我。好彩到最後呢，淨係用咗幾日時間就申請到一張新嘅 TD320，並且寄到嚟加拿大。然後順順利利啊，去翻 downtown 嗰間 Service Ontario， 俾翻張新嘅 TD320佢，就成功幫我 update 翻個 record 啦。今集嘅分享咧就到此為止啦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